嗱，我哋今日呢都係用翻響螺啦、春雞啦同埋雞腳呢做個湯底，然後就要落猴頭菇同埋呢啲叫做日月魚。咁我哋今次呢就用日月魚嚟調味，我哋就冇用到呢個乾瑤柱嘅。咁大家一齊見識下呢兩個食材啦。雖然坊間都好多其他嘅選擇，但係我哋又試做呢個湯啦。咁日月魚買咗返嚟，其實佢哋而家開始呢啲海味呢係會喺個雪櫃度攞俾我嘅。咁如果佢雪櫃攞咗俾你，你拎到返屋企呢，你就要用雪櫃嚟儲存返。咁首先我大約呢唔使攞得多嘅，我諗10零條呢啲日月魚啦。咁日月魚佢本身呢，其實係一啲都係一啲海產，好似一啲嗰啲叫做蜆咁嘅生物嚟嘅。咁遲啲我就會做個片呢，就去講下呢個日月魚究竟有啲咩好處同埋清洗啊，或者其實佢嘅生前啊係啲咩嚟嘅。咁今次我哋就用上呢一個猴頭菇啦。咁猴頭菇即係齊天大聖啦，有首歌我見過有個 YouTuber 佢唱得幾好笑嘅。咁呢一個猴頭菇其實都唔係陌生㗎啦，有啲人好中意佢嘅味，有啲人唔中意佢嘅味。我就覺得佢係我知道佢我了解過佢其實有一啲食療嘅作用嘅。咁但係佢處理嘅時候，我以前好唔中意飲猴頭菇，因為佢有陣澀味嘅。咁我見到有個 YouTuber 嘅師傅呢，佢解釋得好好嘅喎。佢就話原來嗰陣味呢，其實就來自呢啲黃色嘅。咁呢啲黃色係其實呢個猴頭菇自己本身有嘅顏色嚟嘅。咁但係就係呢個黃色呢，令到嗰個湯呢就會變到好澀啊。咁就嘥咗煲湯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試下用嗰個師傅嘅方法，佢就話喺個水喉或者用啲水就索晒入個菇度，然後呢，就將佢又逼翻晒出嚟，即係攣翻晒出嚟，咁又索過又攣過，直到你見到浸猴頭菇嘅水呢，就清晒嘅，係冇黃色嘅，咁你個菇先可以用得嘅。咁但係佢個處理方法呢，就比較會比較即係我會覺得比較簡單嘅，因為佢浸完之後，下一個步驟呢，佢會攞啲猴頭菇呢，佢會出水嘅，用一啲糖水去出水嘅。咁我哋一陣再講啦。咁而家我哋都係搞一搞啲日月魚嘅。咁日月魚始終都係海味啦。咁佢其實我覺得佢嘅價錢已經開始貴啦，就分分鐘拍得住，甚至乎貴過啲乾瑤柱添。咁但係日月魚個味呢就好鮮嘅，好值得用。咁我哋而家睇一睇我哋而家要做咩先嗱？我係實時同你一齊做㗎，即係話呢，你見到我短片做緊啲乜嘢，其實你跟住做呢，基本上你都啲時間都差唔多㗎啦。我哋就係要去出水，即係啲雞腳出水。咁雞腳出水，我其實提過㗎啦，就係凍水落去出水。咁出完之後，咁我就會搞掂完啲雞腳之後，我就會搞隻雞啦。咁都係用翻春雞。咁我哋今次搣晒皮。雖然我把刀好鈍，但係我發現呢啲咁嘅雪藏雞個皮咧搣都搣得甩嘅，咁啊所以當普通搣橙皮咁，其實佢係會甩嘅。咁嗱，你見到都係搞隻雞啦。咁隻雞真係比較大啲，俾少少時間去浸落去啦。咁其實呢個時間呢，我就去另外一邊。咁我可能洗嘢啊，或者係可能係去浸發其他嘢啦。嗱，我哋反轉咗隻雞先，OK 啦。嗱，隻雞而家都俾少少時間去所謂出水啦，將啲污糟嘢或者你唔要嗰啲白色嘅雜質呢，等佢褪晒出嚟。嗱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喺另外一邊呢，我哋就去玩我哋個猴頭菇啦。咁啊，猴頭菇真係好好玩㗎喎。佢浸到咁上下嘅時候呢，一捻呢，佢就好似成嚿海綿咁樣呢。咁其實可以將裏邊嗰啲水褪翻晒出嚟。咁個猴頭菇買翻嚟嘅時候，佢就幾好嘅，因為佢嗰啲釘呢，其實已經同你清咗佢噶啦。咁所以呢，佢好快呢，就喺裏邊呢就會充滿咗你嘅水喉水嘅。咁變咗佢一充滿水喉水之後呢，佢就好似海綿咁咯，就完全可以捻噶啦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其實就捻到大約呢，佢個心裏邊呢，你都見到佢軟嘅。咁於是者呢個YouTuber 師傅都教做6-7次呢個動作啦。譬如話浸濕咗，咁跟住捻走晒水，又再開個新嘅
水喉水，咁又再捏。其實佢本身咧翻嚟咧，而家啲猴頭菇咧係好乾淨嘅，即係冇乜蟲啊嗰啲咁嘅嘢嘅，佢係幾乾淨，同埋都好巨型嘅。咁我今次其實攞一嚿多啲啲，咁其中有一嚿又甩咗一半，咁你見到我好似用咗3個猴頭菇咁，其實係一個大猴頭菇加少少，咁你就要真係不斷去捏佢啦。咁反正你而家係等緊嗰隻雞喺另外一邊褪嗰啲血水出嚟嘅時候，其實你又有空間咧喺呢個時候就去同呢啲咁嘅猴頭菇咧去搏命嘅。我講得誇張啲，即係都唔係搏命嘅。總之你清到你嗰兜水咧就好清澈嘅，咁你就叫做完咗第一步啦。因為猴頭菇嘅處理咧係除咗做呢步之後，我都有講過啦。師傅教係用一啲糖水咧去幫佢，即係用一個熱水處理一下嘅，咁都係好簡單嘅，當普通我哋煲湯我哋出水咁上下做法差唔多噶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其實咧而家捏下咁樣啦，佢就盡量裏邊咧就已經係發大咗，同埋好快腍噶啦。師傅就有用一啲暖水，然後就用個蓋冚住佢嘅。咁但係如果反正有時間，你係等緊嗰隻雞喺度出水嘅時候，咁你不妨同佢捏下搏下命啊，沖下涼啊，咁都冇所謂嘅。咁你見到佢啦，再捏，其實原來嗰啲黃色都幾多㗎喎。其實就係呢一啖黃色嘅水令到個湯呢係好苦嘅。咁我用過呢個方法呢去煮呢個湯呢，我發現呢真係好清啊，好味。咁雖然個猴頭菇嗰陣香氣好似少咗啲，但係我煲湯呢就冇咁澀啦。咁同埋我而家係 voice over， 換句説話嚟講，即係話其實我飲咗啖湯，我先走嚟做呢一個嘅配音嘅，咁所以我好肯定話俾你聽，呢個湯呢係成功嘅。咁你睇下，我繼續捏啦，咁仲有少少黃色嘅，咁但係都盡量去做啦。咁反正而家我都係做咗幾次啫，都唔夠阿師傅講緊6-7次咁多。我哋繼續啦，咁捏下佢咁樣啦，係可能會好悶嘅，不過都唔緊要啦。我又覺得你有少少時間去處理下成件事。我講緊成套片，今次短啲18分鐘，係咪？嗱，我嘅 cut 少咗少少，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啲雞腳呢已經係出咗水呢，我哋要攞過嚟呢，係要同佢沖個涼嘅。我都講過啦，佢哋嗰啲雜質係要沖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嗰啲雞呢，嗱，佢唔需要煮到太熟嘅，咁但係似乎呢啲大滾水呢，就逼咗裏邊嗰啲血水同埋一啲多餘嘅白色嘅所謂啲蛋白質，我就可以成隻雞攞出嚟又去沖涼啦。嗱，呢次隻雞沖涼呢，我就拍攝得非常精彩啦，因為上集嘅時候我就因為唔係好識剪啊，cut 鬼咗隻雞沖涼。嗱，今次我係有幫你照顧下你去見識下隻雞點沖涼啦，咁沖下出邊啦，有陣時又沖下裏邊啦，咁樣咁總之你隻雞嗰啲雜質攞走晒。咁我就冇將呢啲日月魚去出水嘅，我純粹係浸軟咗佢，咁就將啲水呢就清咗佢，我就用得噶啦。佢係一般乾貨嚟嘅。咁最緊要其實日月魚嗰陣味呢，你係好值得去試嘅，因為係好香濃。咁同埋煲完出嚟你係可以食嘅，咁但係我又冇點食咯。咁我遲下會教，其實如果呢啲日月魚呢係做多一個小步驟呢，咁我會覺得安心啲。但係唔緊要啦，我哋今次去試下啲嘢啦。咁有一次有少少嘅瑕疵，下次可以修正佢嘅。咁嗱，唔使講啦，又係啦，大螺頭都要出水㗎喎。咁隻大螺頭咁又要攞去沖涼啦。嗱，又係沖走佢啦。咁我今次呢隻大螺頭呢，我就將即係面頭，因為上次我見條片呢，嗰個螺頭面嗰度嗰啲黑色呢，好似唔係幾雅觀咁。咁今次我沖完之後呢，我會將佢上邊呢個黑色嗰個位置呢，略片走佢啦，略片走佢啦。咁可能你會覺得嘥啲咁，但係我又冇乜所謂嘅。片走咗佢之後，其實即係你中意你可以攞去煲麵啦。咁但係都幾香㗎。
我都幾滿意呢一個呢個叫斯里蘭卡螺頭嘅，我真係幾滿意嘅。即係無論佢嘅香味啊，同埋咬口呢，我都覺得比較適合老人家，同埋即係啲牙齒呢就唔係咁強嘅人呢。呢個螺頭呢，我會覺得幾好嘅。咁你見到我啦，切走咗面頭就係呢啲咁多咯。你中意攞去煲麵食啊，或者就咁咬咗佢嚟食啊，隨得你咯。咁我係想今日個煲湯呢，會靚啲。咁嗱，嗰啲螺頭其實我已經係開晒邊噶啦，裏邊真係好乾淨噶，即係冇咁多血水啊，冇腸啊。咁我平時用開嗰啲美國螺頭係有腸嘅。咁一樣啦，我又要加翻2粒蜜棗啦。嗱，我係老實講，你見到我有2嚿薑，我冇擠落去嘅。咁主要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陣薑味，不過唔緊要嘅，你中意嗰嚿薑味，你咪自己落薑咯。冇乜所謂。咁而家我哋就將啲猴頭菇根據YouTuber 師傅去教嘅，就係將啲猴頭菇呢就擠咗落去出水。咁呢個出水嘅過程裏邊，其實佢係講緊40零秒，即係唔夠1分鐘嘅。咁我就冇所謂，即係煮下去咁咯。同埋要落糖。咁因為我屋企呢，就即係中意落冰糖，因為我參與滋潤，咁所以我就落冰糖。但係師傅就要落紅糖嘅，咁隨得你啦。咁但係師傅就有提過，佢話砂糖又未必係咁理想嘅，佢中意落紅糖。咁佢話其實咩糖都得，咁我咪落冰糖咯。因為反正好多時我哋用冰糖呢，就係愛嚟炆冬菇嘅，即係等佢腍啲嘅。咁我咪照用冰糖咯。咁但係以40幾秒嚟講，我粒冰糖用唔晒嘅，咁唔緊要啦，咁咪唔要咯。咁嗱，我係要佢煮多陣嘅，唔係要煮到佢腍，而係我目的希望呢，就係話佢可以去除到佢嗰啲澀味。其實只要有嗰陣澀味呢，你飲嗰啖湯，其實你冇咁開心㗎。咁今次我覺得我都做得幾好，你見到我做幾耐，咁你咪照 follow 咯，你咪做幾耐咯。嗱，我哋周圍去浸下去啦，等啲熱水呢可以即係入到去嗰隻猴頭菇裏邊。咁猴頭菇本身呢，佢嘅菇味就同我哋用開嗰啲日本花菇呢係唔一樣嘅。咁日本花菇嚟講，佢係個香味好勁嘅。咁但係猴頭菇我哋就貪佢養生啦。咁你話佢嗰種菇味就同花菇真係爭好遠，其實接近係冇乜嘅。不過佢有佢嘅獨特嘅香味。咁哇！原來煲起上嚟呢啲猴頭菇其實發大咗，真係好大下，幾多下㗎喎。我成個煲仔其實真係爆滿咯，真係。咁就有少少心機啦，喺屋企煲湯嘅目的就係心機。其實心機就係我哋講緊嘅能量。咁你有心機慢慢煮啲嘢，你個湯呢就會充滿能量。咁你屋企人飲呢都會係健康好多嘅。即係呢樣嘢我係信嘅。咁但係你咪去試下咯，就唔好揀一啲即係太過好忙啊、好迫切嘅時間先去煲湯就唔好啦。你真係要照乖乖地，可能攞半個鐘頭時間出嚟俾你自己煲湯。咁一路煲嘅時候，你亦都可以即係你個找一個輕鬆咯，即係休息下咁啦，等個腦唔好咁攰咯。嗱，你睇住啲食材咁有改變嘅時候，其實你都會幾開心㗎。咁呢就我而家去到邊啊？嗱係啦，咁我哋要熄火啦。師傅話齋，我哋就要將我哋個食材呢，其實係要浸多陣嘅，煮熟咗都要浸一陣。好啦，浸咗一陣呢，咁啊攞過嚟洗手盆呢邊，咁我哋就再要做少少步驟，就係要沖水啦。咁阿師傅就比較勇敢啲，佢就直情攞隻手落去處理，我就唔得啦。我諗如果我隻手擠咗落去呢，咁啊大家多餐食啦。咁無謂啦。我而家係攞個鉗啦，就將嗰啲即係出咗水嘅猴頭菇，咁就喺呢一度，我就用呢個方法。呢個係一個即係普通啲渣格咁嘅嘢啦，我愛嚟整薯仔薯蓉嘅，咁就撳走咗啲水先啦，因為真係好熱啊！啱啱喺啲熱水攞過嚟。嗱，雖然師傅就話用糖嚟到出水，咁會唔會好擔心啊？死啦！我個猴頭菇咪好鬼甜咯咁，但係唔會嘅。你經過呢個水喉水呢，沖完之後呢，其實都唔會太甜噶啦。就算係少少輕微嘅甜，都唔係好大影響㗎咋。我煲湯係真係好鮮味噶。
嗱，要好有心機喎，你真係俾佢呢索一啲即係水喉水啦，即係等佢沖咗裏邊先啦，撳晒裏邊啲水，撳晒裏邊，即係等佢好似一個海綿咁，索晒啲水，又噴翻啲水出嚟啦。咁呢個過程裏邊都幾治癒啊！我哋都中意噶。總之你就將一啲唔開心嘅嘢呢，就喺個猴頭菇上面壓落去，哇！又可以發泄，又可以煲湯，又可以祝願自己屋企人身體健康，都唔錯啊！嗱，其實搣翻出嚟呢堆水呢，都黃黃地嘅。嗱，呢啲黃色呢，唔係我粒糖啊，係真係嗰隻菇自己本身嗰啲黃色，就係師傅話齋嗰陣澀味啦。咁我諗我都想做多幾次，所以我有心機就沖多幾次。而今日其實呢，最緊要呢個湯呢，就係搞掂個猴頭菇，等佢唔好咁澀，但係你又攞到佢嗰個益處。咁你睇下，我真係好有心機，令到佢盡量變到啲水係冇顏色、透明。嗱，而家原來呢，過完水嗰個飛水個步驟呢，原來佢都仲係有啲黃色嘅喎。你都係唔好話喎，唔好諗住做一做咁，佢啲黃色就會去晒喎。原來真係唔得噶。咁我有繼續攣嘅，到時我係攣到呢啲水呢就走晒出嚟，咁嘅菇裏邊係冇咩水，然後我先至擠落去嗰個煲裏邊係去預備煲湯嘅。嗱，呢啲時間攣下，咁其實呢個動作都唔拗教嘅，都輕鬆嘅。咁不過個處理個過程，今次猴頭菇處理呢個過程就係呢一個短片或者呢個視頻嘅核心啦。大家睇下，要清晒裏邊啲水，咁你煮出嚟個湯呢就會好好飲噶啦。咁亦都解決咗一個所謂個湯好澀之謎啦。原來猴頭菇係因為呢一陣黃色水令到佢咁澀嘅。咁啊差唔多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將所有食材呢就擠晒落個煲底啦。我哋而家呢就加啲即係飲用嘅水，就將所有食材咧都要蓋過佢嘅。咁呢個就好簡單嘅一個常識啦。我諗你哋好多人煲湯嘅經驗都多過我。咁我純粹係分享，咁同埋我會覺得試下一啲唔同嘅嘢，同埋睇個過程，做嘅方法係點樣樣。咁喺屋企可以點樣輕鬆可以做得到。咁你有你嘅特別嘅方法嘅，咁或者我係當即係提醒大家，原來猴頭菇用呢個方法其實係可以清咗嗰陣澀味嘅。都好啊，都叫做即係可以分享啲有價值嘅資訊俾大家啦。咁同埋即係玩個猴頭菇嘅過程，我都覺得幾開心㗎。攣下又放下水，攣下又放下水，我好似個心情都輕鬆好多。嗱，我哋真係要咧多啲水啊。咁啊，落翻少少都唔係少少啦。我成日都講啦，半湯匙嘅海鹽啦，海鹽我再講多次，海鹽仲最好呢，最理想最好味嗰隻海鹽呢，就係好似啲花咁。我哋英文呢就叫 soft flakes，就好似花咁。哇，嗰隻鹽就最好味啦。因為我而家呢個湯呢都算係一個滋陰嘅湯啊嘛，所以我都好希望佢用上嘅鹽呢嘅質素高啲。咁又係咯，煲到佢大滾之後，先至冚蓋細火。嗱，喺中間我要 check 嘅，其實佢有啲乾水，我中間係有加個水。咁出咗嚟嗰陣湯，你睇下幾靚。咁希望大家開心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。